你真係估唔到淘寶咧都可以買到呢啲慳水慳力嘅煮食好幫手啊！今集咧介紹呢個入口即溶嘅日式叉燒，好多人咧都好中意食，但係又唔想花時間煮喎。等我今集咧介紹一個好幫手，教大家整一個喺屋企都做到嘅版本啦。適逢最近淘寶雙11有好多嘅優惠，所以咧我都買咗好多幫到我煮食嘅革命體驗新廚具，絕對咧可以幫到大家慳水慳力慳時間。包括咧今集會用到全新嘅壓力煲啦，一把好強勁多功能嘅鉸剪啦，一塊有刻度嘅砧板，唔使插電嘅電 blender， 同埋仲有超強力嘅吸盤鈎添。咁我哋轉頭煮嘢食嘅時候咧，再講下點樣用咯。好，我哋先介紹材料。呢個食譜咧就真係非常之簡單嘅。我哋首先要煮個就係啲豬腩啦，啲五花腩啦。咁啊建議咧去鋪頭咧 cut 一啲自己喜歡或者啱用嘅 size。今次咧係刻意 cut 咗兩個版本出嚟嘅。咁假如大家係買唔到咁闊身嘅話咧，用幼身都做到，其實一樣做法嘅啫。買翻嚟之後咧，洗乾淨。第一件事咧就用塊毛巾咧將佢印乾表面。想環保啲就用毛巾啦索一索啲水分。同埋記得啦，我哋係要將佢放翻室溫嘅。嗱，你留意翻啦，我哋啲五花腩啦，要買啲係連埋皮嘅。咁如果係冇皮嘅話咧，出嚟嘅效果又會爭啲，會乾身啲嘅。嗱，假如你想佢好捲啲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咧喺佢肉嘅部分咧輕輕就界幾刀落去。咁啊唔好界太深喎，我哋輕輕界開佢咧，方便佢捲起嘅啫。好啦，然之後咧就可以將佢剔落去咯。嗱，咁我哋可以喺呢一度啦。嗱，我哋改完之後我哋改咗少少坑之後咧，佢就會比較容易啲咧，聽話少少咧，就俾我哋就一路咧就捲入去嗰個豬腩肉嘅裏面啦。咁咧我哋輕輕磅一磅佢啦，就因為其實佢都未紮得實噶嘛。咁咧我哋就將條繩咧就褪到去差唔多可以將佢打個結，但係咧又可以留翻少少嘅尾巴出嚟，因為我哋臨尾嗰條繩咧個尾巴都好緊要。如果你冇嗰條尾巴嘅話咧，佢就會綁唔埋。咁啊，我今次咧就喺度先紮一紮啦，扭一扭，然之後咧就再打多個裂落去。我哋綁死佢。咁啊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將條繩，我哋綁一綁件肉，我哋再捲一捲實佢，一路揼翻件肉落去，即係豬腩肉嘅中心啦，揼落去。好啦，然之後咧，就將條繩咧拉嚟呢邊啦，就喺下邊兜翻上去。咁咧，然之後就可以用少少力啦，就真係將佢捲一下，再捲多一下。目的咧就係要將佢紮死佢，紮實啲，係啦，紮緊啲。好啦，捲到嚟呢一度嘅時候咧，我哋頭先咪留咗條尾㗎嘛，咁咧就可以將佢咧就綁多一次，綁實佢，再打多個裂，然之後咧就切開佢先。下一步咧就可以飛一飛水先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就揾個煲出嚟啦。今次咧呢一個係我哋今次之後會用嘅壓力煲。不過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先將佢出水先。好啦，同平時一樣啦，我哋將件豬咧就放落去，放細啲豬落去先。然之後就將佢飛水啦，飛水啲基本嘢啦，啲薑片啦，啲葱啦，俾啲水佢。由於今次係日式食譜嘅關係咧，飛水咧我哋今次咧係會用到啲日式煮酒咧去代替嘅。我哋輕輕俾些少咁就 OK 噶啦。只要啲水係冚得過食材嘅表面咧，咁就可以拎過去爐頭嗰邊咧加熱噶啦。就開個中火加熱，要去釋放啲雜質啦。始終今次嗰啲豬腩係啲好平嗰啲急凍豬腩，我哋今次呢兩份買翻嚟咧，加埋都唔使200蚊。可想而知，出邊我哋嘅日式叉燒買得有幾貴啊！相信大家見到我今次嘅產品咧，都好有興趣，講啲好嘢俾大家聽。淘寶香港喺首個零運費雙11真係好多着數，所以大家咧真係要把握時間喺呢個時候入手。佢嘅優惠有官方立感商品85折起，零運費終極着數，淘咩都包，億敏級嘅產品包郵到港，立即成為88 VIP。香港用戶除咗享有退貨包運費及24小時專屬客服，可以獲得至少全年價值2888人仔嘅消費券。雙11限定9折冇門檻消費券，香港用戶限時額外加增10蚊人仔嘅紅包，可疊加消費券使用。雙11優惠由即日起去到11月14號嘅夜晚11點59分。留意活動只限於帶有1件包郵 HK 呢個標籤嘅指定商品，受條款及細則約束。最新詳情可以參閱淘寶 App 中國香港站點。教埋大家點樣揾包郵嘅產品啦。喺搜索欄搜索心儀嘅產品之後咧，篩選1件包郵 HK 嘅產品，例如係好似今次嘅壓力煲啦，點擊左上角1件包郵 HK 咁就 OK 噶啦。如果擔心產品係唔係包郵咧，可以喺最後嘅 check out 見到購物車上面顯示1件包郵咁就可以噶啦。
呢個時候要切少少菜碼啦，今次真係要攞嚟煮日式叉燒嗰啲材料啦。咁首先係會有一條嘅京葱啦，一條嘅昆布啦，啲硬身昆布啦，啲薑片啦，啲蒜啦。咁咧第一件事咧，我哋係要先將個洋葱開一半先，就可以留意翻呢個砧板啦。嗱，我唔知大家望唔望得清，唔知大家望唔望得清楚啦。呢塊砧板咧係有刻度嘅，即係譬如大家要切幾多 cm 啊，或者幾多寸咧，呢一度咧係俾到嗰啲指示嚟嘅。我哋成條京葱洗乾淨之後咧，葱白同綠色嘅葱肉咧都用埋佢。好啦，然之後咧，我哋預先咧就已經切開啲薑啦、啲蒜粒啦，蒜粒就唔使切嘅，搣皮嘅啫。咁好多時候咧，我哋要用手切好煩。咁咧今次咧，我哋有個好幫手，就電動嘅 blender 係啦。唔使插電嘅，超方便，又唔使用手拉嘅。我哋將呢啲材料咧就全部掉晒落去，係啦，啱啱好擺晒落去。係啦，咁呢啲食材要出味嘅話咧，首先就要就係破壞佢哋啦。咁但係我哋唔需要整到好細件嘅，話咁快咧就全部咧就切好晒啦。大家可以睇下有幾多雜質就冒咗出嚟。假如大家就咁攞件肉去煮嘅話咧，最後啲雜質嘅味道咧就會入翻件肉裡面。咁就大鑊啦！嗰件肉咧就真係唔使食啦。呢啲係啲雜質啊、啲豬騷味嘅來源嚟嘅。我哋一定要慢慢咧將佢哋逼翻晒出嚟。所以咧記得咧係要俾啲耐性咁先 OK 嘅。好啦，我哋滾氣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將佢拎翻出嚟。咁咧就用水喉水啦，將佢沖表面。首先就係洗乾淨表面，沖走啲雜質。第二就係咧想令到佢降溫啊，好香啊件肉。好啦，然之後下一步咧就較個汁底出嚟。嗱，我哋味淋啦，就大概係250毫升，酒咧大約200毫升，然之後我哋開個火加熱先。剛才嗰啲配料咧都倒埋落去。咁點解我哋要咁樣做咧？係因為味淋同酒佢都有酒精喺入邊嘅，我哋要將佢煮一煮咧，釋放咗佢啲酒精嘅成分先。昆布假如太長咧，就將佢剪開2條啦。京葱洋葱，咁我哋要等佢煮一煮滾先。好啦，然之後下一步就日式豉油啦。咁咧同剛才就對半啦。假如係250毫升嘅話咧，就對翻170幾毫升嘅日式豉油。係啦，唔好太多，我哋俾啲味佢嘅啫。你俾太多就好鹹嘅。今次嘅味道主要就係嚟自於我哋嘅配料啦，啲豉油、味淋酒咧，同埋最緊要咧就係豬本身嘅味道。好啦，然之後我哋要對水啦，水咧就對大概係1200毫升，1.5水，條線差唔多應該去到2左右啦。好啦，我哋先將個豬卷咧就放落去先，去咗啲熱啦。OK， 係啦。咁我哋要浸得過表面啊。咁然之後我哋嗰條豬腩啦都放埋落去。咁應該咧係夠浸嘅，因為頭先我哋飛水都飛到噶嘛，所以應該係夠浸嘅。你就俾多撳個皮落去，要去上色啊，要去入味啊咁樣。盡量咧就想去冚得過食材嘅表面，撳落去，盡量撳落去。咁留意翻啦，你唔好超過去mark 住 max 嘅刻度啊，危險嘅。OK。BB Hi， 咩嚟㗎？雪糕啊 ？Ice cream？ 點解會有雪糕嘅？你笑啊？姐姐買㗎。拜拜。咁好啦，我哋呢個時候咧，將個煲咧就拎過去另外一個爐頭，因為嗰個爐頭咧就有時間掣嘅，咁就可以唔使走過嚟熄火啊，佢自己會熄火㗎啦。咁繼續開火啦。下一步咧，就將佢冚蓋，係啦。佢首先咧會喺呢個位置度放氣啦。咁到突起咗咧，就證明佢已經係燒咗㗎啦，真係封咗㗎啦。然之後咧就要等佢呢一嚿嘢開始再喐。咁其實咧佢而家咧都開始喐㗎啦。呢個時候咧就將個火力調到係細火，由佢慢慢煮。咁我哋由佢煮完之後咧，佢會熄火啦。熄火之後咧，當佢個扣鬆翻之後咧，就可以將蓋打開，拎翻個叉燒出嚟先。可以見到個叉燒咧係凍有咁嘅樣嘅。好啦，我哋擺埋一邊，我哋搞埋個汁底。係啦，咁咧呢一個叉燒咧最緊要咧就係要燜得腍啦。咁其實我哋呢個時候已經見到佢想散下咁樣，冇辦法係唔腍噶啦。我哋隔啲渣之後咧，就拎過去爐頭加熱。咁其實好簡單，我哋只係需要將大概50 gram 嘅糖加落去煮溶佢，降翻溫咁就 OK 噶啦。我哋攞去同個叉燒一齊浸過嘢，要去入味嘅。係啦，咁咧我哋要確保個汁咧係能夠冚得過佢啦。下一步就包張保鮮紙。用你嘅辦法咧，將佢降溫。我就揾個冰兜啦，去令到佢 cool down 嘅。咁1個鐘之後咧，就入雪櫃。咁我擺過嘢啦，擺過嘢之後咧，就拎翻出嚟。我哋先將佢剪開條繩先，
係啦，咁呢個叉燒其實咧食之前係應該係要煎香佢，或者係焗香佢，或者係燒香佢嘅。我哋先將第一浸就切走佢啦，第一浸係硬嘅，係食唔到嘅。第二浸開始咧就可以食噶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次係先做1人份量啦，我哋用火槍將佢兩邊同埋個皮燒香佢。剩翻嗰嚿咧，我今晚其實係會攞去 BBQ 嘅，咁我就會攞去 BBQ 嗰度咧再煮埋餘下嘅步驟。咁捲住嚟做日式叉燒嘅味道咧，口感咧係會好啲，因為嗰層豬皮咧係會放翻啲油入去中間嗰啲豬肉嘅部分，係會索翻嗰啲豬油嗰啲個油脂啊，咁所以咧入口咧係會有更加嫩滑嘅口感。最後咧喺片尾梗係送埋個優惠俾大家啦，只要輸入 free ship 4個1，買滿128蚊人仔咧就即時減10蚊噶啦。淘寶優惠咁多，仲要啲 product 咧性價比咁高，真係啱晒大家用啊！嗱，今次主要嘅產品咧，我會喺內文入邊放 link，大家撳入去就可以見到噶啦。